大家好，歡迎嚟到 Bocky， 我係 Hanson。咁講咗好耐嘅 keyboard 教學片咧，都終於出爐啦。喺呢度咧，我會同大家由零咧去組裝一隻機械 keyboard 嘅。咁呢個系列咧，主要係俾新手嘅朋友睇啦。內容上咧就會可能有少少長氣啦。咁條片下邊咧都會有 timestamp 俾大家啦，你哋可以 skip 翻去自己想睇嘅部分去睇翻嘅。咁希望大家咧睇完呢條片之後咧，都可以做到你想要嘅 keyboard 啦。咁第一條片咧，我哋就唔會開始組裝住嘅。我會首先講下一啲 custom keyboard 嘅常見問題啦，包括一啲觀念啦同埋須知。之後咧，先至會再同大家講下唔同嘅配件去邊度買嘅。咁喺度都要戴一戴頭盔先啦。咁 keyboard 嘅嘢咧，隨時都會變啦。咁而家嘅市場咧，同我一開始玩咧已經好唔同啦。可能你睇緊片嘅時候咧，有啲嘢都唔同。咁建議睇完呢一條片之後呢，你都係要再自己做下功課嘅。有咩問題呢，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問翻我哋嘅。咁相信呢，有一個問題呢，好多新手都會問過呢，就係點解要去玩一隻機械 keyboard 啦？我相信入得嚟睇呢條片嘅朋友呢，你嘅生活應該都離唔開 keyboard 呢一樣嘢嘅。喺我自己而言呢，除咗手提電話之外呢，用得最多嘅就係自己隻 keyboard 同埋 mouse 啦。而要揾到一隻自己中意、手感又貼合到自己嘅 keyboard 咧，嗰一種爽度啊，其實係好難去形容嘅。個情況咧就有啲似你去食咗幾十年街市嗰啲牛扒啦，突然間你去咗日本去食 A5 和牛，咁咧嗰一種飛躍性嘅提升咧，其實就好似客製化 keyboard 咧帶到俾你嘅感覺。而市面上嘅 keyboard 咧就有啲似你去茶記食 lunch 咁樣啦，其實佢本身咧已經有晒 A、B、C、D 餐俾你。你只可以喺已經有嘅選項去揾啦，有時咧有啲嘢甚至都係唔啱你食嘅。而 custom keyboard 咧就好似自助餐咁樣，喺同一個地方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俾你揀，咁你就可以喺入邊咧去揀翻自己想要嘅嘢，然之後再放喺自己隻碟上邊嘅。咁變相咧嘅選擇多咗啦，組合亦都多咗好多唔同變化嘅。咁第二個新手比較常見嘅問題咧就係關於 budget 啊。咁玩 custom keyboard 咧，個人認為其實都係一個幾高消費嘅活動啦。咁如果入門嘅話咧，我建議大家預翻2000蚊左右啦。咁當中包括 keyboard kit 啦，即係外殼啦、電路板同埋定位板啦。咁另外軸、衛星軸同埋鍵帽咧，都包含喺呢2000蚊入邊嘅。咁但係如果你要另外買工具咧，就可能要預多少少錢啦。咁至於買咩工具啊，可以睇翻咧我哋嘅全攻略啦。咁下邊會有 link 嘅。咁或者咧就再等下咧，我之後都會再出片講。咁至於點解唔買一啲比較再平啲嘅 keyboard kit 咧，就係因為其實去到1000蚊甚至樓下嘅 keyboard kit 咧，好多時佢都係用膠殼去做嘅。咁佢哋嘅手感啊、表現咧，好多時咧都係同市面上邊嘅一啲廠波咧係大同小異啦。咁我個人就覺得意義不大嘅。咁寧願你可能加多少少咧，買一隻鋁製嘅外殼再。另外咧，去上油啊，幫你續啊，咁樣咧就會有一個比較好啲嘅體驗嘅。咁跟住咧，就想同大家講下買一啲 keyboard 嘢嘅基本資訊啦。咁一隻 keyboard 咧，簡單講就係由一隻鍵帽啦、軸啦同埋外殼去組成嘅。而買 custom keyboard 嘅玩法咧，同一般買嘢咧，其實係有好大分別嘅。咁除咗一部分有現貨之外咧，好多時買鍵盤嘢都係要用團購嘅形式去買嘅。個情況就有啲似你去買 Hot Toys 啦，或者去等新 iPhone 出貨咁樣。咁可能咧你要等翻2-3個月咧，佢先會出貨俾你嘅。咁但係咧 keyboard 咧相對嚟講，佢嘅等嘅時間咧，仲要比啲啱啱講嘅2-3個月係長嘅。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講一個悲慘嘅故事咧，去俾大家聽。你而家喺片入邊見到嗰套鍵帽咧，就係由一間叫做 GMK 嘅德國公司生產嘅。咁呢一套鍵帽咧，我已經喺2019年5月嘅時候買啦。咁嗰陣時咧，佢嘅 IC post 入邊咧就講俾我聽，大概咧出貨時間係半年左右嘅。但係咧最尾我去到上年即係2021年啦10月嘅時候咧，先至收到件貨嘅。咁啊，足足等咗2年又多嘅。咁雖然咧近期 GMK 咧已經公布咗話自己咧就多咗生產線，咁但係咧佢依家好多鍵帽咧都係期貨嚟嘅，咁即係幾時出貨咧都係一個未知數。咁聽落去上面嗰個例子就好似好極端啦，咁但係好多時咧買 keyboard 嘢，即係買 keyboard kit 啦，
咁都可能咧要等翻3至6個月嘅。咁你係有機會咧等到咧你係完全唔記得咗自己買咗呢件嘢咧，然之後佢突然間送到去你屋企嘅個情況就有一次你日日都係玩緊聖誕節嘅，即係你唔知幾時咧聖誕老人咧就會送件禮物俾你。咁所以咧玩 custom keyboard 咧都真係要翻咁上下耐性嘅。但係咧如果你唔想等咁耐嘅話咧，你就可以去翻二手市場嗰度咧揾翻一啲已經出過嘅 keyboard。咁咧但係咧你就可能要食少少炒價，你先至可以去買到嗰一隻 keyboard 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又想平又想快啲玩到 custom keyboard 咧，而家咧市面上咧都多咗好多唔同廠商咧去出咗一啲 bare bone 俾大家去選擇嘅。咁不過佢哋嘅選擇咧就冇 custom keyboard 咁多啦。咁建議自己去衡量翻你個人嘅銀包啦，同埋你嘅購買力咧去買你嘅 keyboard 嘅。咁其實玩 custom keyboard 咧要嘅耐性真係好緊要嘅。由你買嘢啦，到等佢哋出貨啦，幫啲一族去上潤滑油啦，再到組裝，其實都係一個自己對耐性嘅考驗嚟嘅。咁喺呢度咧，都祝大家好運啦！希望大家可以有耐性等到你想要嘅嘢咧，係預期出貨嘅。咁跟住咧就會講下一啲比較細啲嘅問題嘅。咁好多時咧有好多朋友一入嚟睇客製鍵盤咧，都想買翻一隻 full size 啦或者 TKL 嘅 keyboard 嘅。咁但係睇咗好耐咧，就會發覺其實客製鍵盤好多時都係60%或者80% 嘅 keyboard 啦，好少咧真係會有 full size 嘅套件嘅。咁其實係因為咧大部分 custom keyboard 啦都係用鋁做啦，咁越大隻佢用嘅物料啊同埋製造嘅難度就會越高啦。咁因為良率咧就會低咗，要用嘅錢咧就自然會多咗。而同樣嘅原因咧，你要嘅鍵帽啦同埋軸嘅數量咧都會變多，變相咧成隻 keyboard 嘅成本咧都係會因為咁而提升嘅。咁為咗慳成本同埋易入口啲咧，我多數都會建議新手揾60%至到75% 嘅 kit 啦。咁相對嚟講咧，佢哋係比較多現貨啦，唔難買，手感亦都會有一定嘅保證嘅。咁就會有人問啦，一隻細啲嘅 keyboard 有啲掣我咪撳唔到咯？咁其實就唔係嘅，絕大部分 custom keyboard 咧，佢哋都有自己嘅 mapping software 啦。最常見就係有 QMK 啦同埋 VIA 呢兩個 software 嘅。咁佢哋咧都可以俾你咧去自己改 keyboard 嘅 mapping 啦。而喺入邊咧有一個功能咧係俾你去 set 唔同嘅 layer 嘅。咁情況咧就有啲似廠 board 佢嘅 FN 功能啦。咁呢一個 FN 功能咧就任你去整嘅。咁你就可以自己去改唔同嘅 function 啦。最常見就係喺 FN 咧再加 num roll， 咁咧你就可以變做F roll 啦。咁另外就係加啲音量加減鍵咁樣啦。而同樣道理咧 ，Windows 同埋 Mac 機咧，佢需要嘅 layout 都可以喺呢度改嘅。咁不過咧，因為詳細嘅咧就要開多一集㗎啦。咁喺呢度咧我就唔講太多。至於藍牙問題咧，因為好多 custom keyboard 咧都係全金屬嘅殼啦。如果藍牙嘅話咧，好大機會咧就會屏蔽咗佢哋嘅信號啊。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想玩藍牙嘅話咧，最平嘅方法就係去買一啲已有嘅 hot swap 嘅藍牙 keyboard， 再同佢咧進行改裝。咁不過近年咧都開始多咗一啲唔同嘅 custom keyboard 廠商咧，就出一啲藍牙嘅 custom keyboard 啦。咁呢一方面咧，你就可能要自己再做下功課，自己再睇下啦。咁講完一啲新手嘅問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講下點樣去買料啦。咁其實一隻 keyboard 咧就好似一個漢堡包咁樣嘅啫，由一層一層唔同嘅部件咧去組成，而每一個部件咧都有唔同嘅選擇啦，同埋價錢嘅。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翻自己嘅 budget 啦，同埋需要去買 kit 嘅。咁呢一條片咧就主要講咗 keyboard kit 先，咁其他嘅嘢咧就之後會再出片講嘅。咁依家咧同大家簡單講下一隻 keyboard 究竟有咩部件先啦。咁首先咧會係 keyboard 套件，即係 keyboard kit。咁多數咧都會有外殼啦、電路板同埋一啲小嘅配件嘅。咁呢啲小配件咧就每一隻 keyboard 咧都會唔同嘅。最主要咧就係睇翻佢嘅內殼嘅設計啦，唔同嘅 mounting 咧佢都會有唔同嘅配件嘅。咁喺片入邊咧，呢一隻咧就係 Geon Works 嘅 Frog 啦。咁佢係一個相對易入手嘅 TKL kit 啦。咁價錢方面咧就係大概3100蚊左右。咁你組埋咧就大概係4000至5000蚊啦。咁睇你嘅用料而定嘅。之後咧就會有 PCB 啦。好多時買 kit 咧佢都會跟一張 PCB 俾你嘅。
咁但係都有例外嘅，就好似啱啱我講嘅呢隻 Frog 咁啦，佢就係有另外嘅 PCB 要你自己去買嘅。咁你可以去翻佢哋個網裏面啦，或者咧去自己揾翻一啲 universal 嘅 PCB 去換落去嘅。咁買之前咧就記得 check 清楚究竟嗰隻 keyboard 啱唔啱用嘅，因為有時咧一買錯 size 咧你就係用唔到啦，咁嗰隻 PCB 咧你就嘥咗㗎啦。另外咧，依家有好多電路板都有熱拔插同埋焊接嘅版本啦，咁方便大家換軸之餘咧，組裝咧都唔使焊啦，變相咧你就可以慳翻啲時間啦，同埋唔使另外去買工具啦。咁但係咧，一般嘅 hot swap PCB 或者 hot swap 版本嘅 keyboard 咧，都會比焊接嘅貴少少啦，同埋佢嘅 socket 咧其實係用兩塊鐵片去夾住嘅啫。咁用耐咗咧，其實佢有機會鬆啦，同埋會爛嘅。撳落去咧就會冇反應，或者成粒軸彈出嚟啦。咁你可以睇翻自己嘅需要去買嘅。咁同埋咧，其實焊接嘅 PCB 咧係比 hot swap 咧係好聲啲嘅。咁如果你對呢一方面咧係有需求咧，咁你就可能留意翻啦。咁睇翻自己嘅需要去買翻自己想要嘅版本嘅。咁跟住咧就想講下定位板啦。咁其實佢嘅功能咧就係將啲軸固定喺一個 keyboard 上邊啦。咁唔同嘅套件咧，佢都會出翻唔同種類嘅定位板嘅。喺物料上邊咧就有分黃銅啦、鋁啦、FR4、PC 呢啲。咁另外仲有林林種種嘅物料嘅，咁好難喺度羅列晒俾大家睇啦。而另外咧，仲會有分 full plate、half plate 同埋 plateless 嘅。咁 full plate 咧就係成塊 plate 上面佢都會有一個窿啦，去俾你上嗰啲軸上去嘅，咁啊方便你固定啦。而 half plate 咧就會係喺26個英文字母位咧就會冇晒嗰啲窿嘅，就好似喺片入邊咁樣，你會見到咧嗰塊 plate 係冇窿嘅，佢就係周圍咧先至會有一格格可以俾你放軸。咁佢嘅手感咧就會比 full plate 係彈啲嘅，而 plateless 咧嘅意思就係完全冇 plate，咁啊淨係得塊 PCB 去固定嗰個軸嘅啫。咁手感咧就會再彈啲啦。咁但係有機會咧就係佢震得太犀利啊，咁啊唔係人人都中意。咁上面講嘅種類咧就要睇翻一隻 keyboard 究竟佢嘅設計師有冇出啦。咁有可能有可能冇嘅。咁你就要睇翻佢會唔會跟俾你啦。而呢一類型嘅手感嘅嘢咧就比較 advanced 啲啦，咁有興趣可以自己研究下嘅。我個人建議咧，新手如果想夾 linear 咧，可以用翻比較軟嘅 plate 啦，例如 PC full plate 或者其他物料嘅 half plate。咁相反咧 tactile 咧可以試下用一啲硬啲嘅 plate 啦，例如 aluminium 嘅 full plate 或者 brass 嘅 full plate 都得嘅。不過咧，始終我呢啲 recommendation 咧都係我個人嘅喜好嚟嘅，冇話100% 一定要咁夾。有時間咧，我都會建議你自己試下打過，先至再決定買邊一隻嘅。咁講完 keyboard kit 咧，依家咧我就會想講下鍵帽嘅。咁其實咧買鍵帽咧都係一門學問嚟嘅。除咗個樣好睇之外咧，由佢嘅材質啦、大細、高低、聲音啦同埋手感咧都可以慢慢講嘅。咁首先喺度咧就講咗佢個樣先啦。咁依家咧其實咧出咗好多唔同主題嘅鍵帽啦，例如你會成日見到我嗰隻初號機 keyboard 啊，又或者好似 Star Wars 啊、Breaking Bad 呢一啲咁樣啦。咁除咗顏色咧，都要睇埋佢嘅印字同埋高度嘅。咁印字咧有分至中啦、左上啦。咁好多時咧你會見到 XDA 或者 SA 呢啲咁嘅鍵帽咧就係至中噶啦，而 GMK 咧佢就會喺左上角啊或者右下角兩樣都有嘅。咁印字方面咧，其實都有分純英啦、英日、俄文、阿拉伯文、注音呢啲等等等等咧，係不能夠進錄嘅。咁佢哋個面咧亦都有分唔同嘅處理啦。最常見咧就係有分亮面啦同埋磨砂，而磨砂面咧亦都有分粗砂同埋幼砂嘅。咁唔同廠出嘅時候咧，佢都會有自己嘅組合啦。例如佢個鍵帽係矮啲，但係佢個字咧係擺喺中間啊。咁另外就係個砂係比較幼、比較粗咁樣。咁而高度啦，同埋佢嘅厚度，即係個鍵帽嗰個膠嗰個厚薄咧，對個聲咧都係好有影響嘅。就例如咧，你而家聽緊 SA 嘅鍵帽咧，佢個 space bar 咧係會 pop pop 聲嘅。而 GMK 咧，佢就係會變到咁嘅樣嘅。其實新手咧就唔使太在意啱啱講嗰啲嘢嘅，最緊要咧就係買到自己中意嘅樣就 OK 噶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太知自己想要咩 keycaps 咧，就可以睇翻自己嘅 budget 去買嘅。咁入門嚟講咧，個人比較推薦嘅牌子有 EPPT 啦、CLP 啦同埋 Dorman Keys 嘅。
咁如果你 budget 許可底下咧，我會建議你可以睇下 GMK 啦或者 SA 呢啲鍵模嘅。因為好多鍵盤咧，依家都有一啲特定嘅配列啦。咁喺度咧，我都會想講下一啲關於鍵模嘅大細先嘅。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張圖啦。咁其實除咗大家見慣嘅英文字母之外咧，下邊咧仲有一個數字加個 U 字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就係代表緊每一粒鍵模嘅大細啦。咁一 U 咧即係代表你平時打開嗰啲英文字母嘅大細，而 backspace 咧你會見到係2 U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會見到咧，佢嘅大細係等於2個字母區嗰啲掣加埋咁大嘅。咁仲有啲叫 1.5U 啊、2.75U 都係大同小異嘅啫。而喺買鍵模之前咧，要睇翻自己隻 keyboard 咧有冇咩特殊嘅配列啦。最好咧就睇翻自己隻 keyboard 嘅配列圖。咁喺入邊咧，佢就會寫到明每一粒掣究竟可以用到幾多 U 嘅鍵模，而再去揀翻你買嘅 keycap 嘅。好多時呢一套鍵模咧，同一粒掣咧都會有幾個大細嘅鍵模俾你揀嘅。咁咧其實就唔使怕買多咗，好似冇用咁啦。最緊要咧就係佢入面有你想要嘅鍵模 size 就 OK 㗎啦。喺度咧，我想補充翻啦，我諗好多人咧都會聽過 PPT 咧係比 ABS 膠咧係耐磨嘅。咁呢個講法咧雖然係冇錯嘅，咁但係除咗物料之外咧，我哋都要睇翻嗰隻鍵模究竟係用乜嘢方式去印啲字上去嘅。咁大致上咧可以分為印刷啦，同埋異色成型，即係成粒膠啤出嚟咁樣嘅。咁印刷上去嘅意思咧就係粒鍵模嗰啲字咧係就咁打印上去嘅。個情況咧就有啲似你 U 記買件 T-shirt 嗰啲 logo 啊、公仔咧，全部都係用呢個方式打印上去。咁咧你用得多、着得多咧，咁嘅時候咧佢洗得越多，嗰啲字啊就會化開啊，慢慢越嚟越淡色咁樣嘅。個情況咧就同我哋啱啱講嘅鍵模咧係差唔多。而異色成型或者多色成型嘅技術咧，就係成粒膠啤出嚟，咁佢個字咧就會已經係落印咗喺嗰個鍵模入邊。咁除非咧你攞砂紙磨穿嗰粒鍵模嘅啫，如果唔係咧，佢嗰啲字啊其實永遠都係存在喺個鍵模上邊嘅。而因為咧 PPT 材料咧喺冷卻嘅時候會收縮啦，咁多色成型嘅良率唔高，咁所以咧暫時咧技術所限，多色成型咧多數都係用 ABS。而 ABS 咧，佢因為異色成型咧，理論上係會比熱升華嘅 PPT 耐磨嘅。咁你喺買鍵模之前咧，除咗睇佢嘅材質之外咧，你都記得要留意翻，究竟佢係用咩工藝去做出嚟嘅，咁你先至咧可以買到你想要嘅鍵模嘅。咁講完鍵模咧，就想講下衛星軸啦。咁衛星軸咧，其實就係一個放落去你鍵盤嘅大鍵嘅一個配件嚟嘅。咁佢就會令到咧你撳大鍵嘅時候，即係撳 backspace 啊、space bar 呢啲咧嘅時候咧，就會平衡啲，就唔會好似搖板咁樣咧喺度揈嚟揈去嘅。咁基本上咧，無論廠 board 啊定係 custom keyboard 咧，都會有呢一樣嘢嘅。而部分廠 board 咧，佢就會用平衡桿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嘅 custom keyboard 咧就好少用到呢一樣嘢嘅，多數都係衛星軸嚟嘅。如果咧想用自己隻廠 board 去改或者鍵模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究竟你嗰隻鍵盤究竟係用緊平衡桿啦，定係用緊衛星軸。而家咧好多廠咧都有出唔同嘅衛星軸，而衛星軸咧有分 plate mount 啦同埋 PCB mount。佢哋兩個嘅主要分別咧就係 plate mount 咧係會固定喺定位板上邊啦，而 PCB mount 咧就係固定喺 PCB 嗰度嘅。咁相對之下咧，好多平價嘅 keyboard 咧都係用 plate mount 啦。咁因為 plate mount 咧係固定喺定位板上邊啊，咁好多時咧佢係會有比較多嘅虛位啦。咁你撳嘅時候咧，因為佢有虛位咧，嗰個 wire 啦同埋嗰個殼咧就會同個定位板喺度發生碰撞，咁所以咧雜聲啦同埋嗰啲震動咧係會比較多啲嘅。而 PCB mount 咧就係固定喺電路板上邊啦，咁相對嚟講咧佢係比 plate mount 更加穩定啦。打落去嘅時候咧，因為冇咁多震動啊，佢嘅雜聲都係比較少嘅。咁另外咧，仲有分 clip in 啦，同埋 screw in 固定嘅。咁 clip in 咧就係一個卡扣式咁樣咧去固定嗰個衛星軸啦，而 screw in 咧就係會用螺絲去扭實嗰個衛星軸嘅。咁過往咧就會有好多人就話 screw in 咧係會比 clip in 好啦。咁抽 keycap 嘅時候咧，嗰個衛星軸冇咁容易成個甩出嚟嘅。咁但係咧近年其實都有唔少好嘅 clip in 嘅衛星軸啦，就好似 TX 啦，佢都會有出一個 clip in 嘅衛星軸。咁個人咧就比較推薦新手咧可以玩翻 TX Clip In 嘅，因為佢本身咧係有軟膠喺入邊啦，比較容易吞啲。但係咧，如果我自己用咧，我都係中意用翻 JWK 多啲嘅，因為嗰個軟膠咧撳落去係有少少肉嘅，即係撳落去咧係有啲唔夠爽。咁所以我個人就中意用 JWK 多過 TX 嘅。咁但係其實兩個牌子咧
嘅衛星軸咧都唔錯嘅。咁除咗牌子，你都要睇翻自己需要幾多條衛星軸啦，同埋最下面嗰行係用咩配列嘅？咩意思呢？就係其實 space bar 咧係有分6U 啦、6.25U 同埋7U。咁甚至咧有啲人係中意用 split 嘅 space bar， 即係一條 space bar 咧係可以開到2到3個掣嘅。咁咧你就要留意翻自己嘅 space bar 咧係用緊幾長啦，同埋究竟要幾多個大件，咁去買翻相對應嘅衛星軸嘅。咁啊最好啊預多1-2條啦，因為你有機會咧嗰條 wire 咧係彎啊曲啊，咁打出嚟咧佢都係會震動咧係有聲嘅。咁至於咧衛星軸嘅上油方法咧，呢一條片咧就唔會講住嘅，咁啊留待咧之後嘅上油教學咧我先至會再講。咁最後一樣咧，我想講咧就係嗰條線啦。咁因為好多 custom keyboard 啦，甚至一啲廠波咧，而家都做緊鍵線分離㗎啦。咁好多時呢啲 keyboard 咧都係用緊一個 Type C 頭啦，你淨係需要用一條好普通嘅 Type C 插電線咧，應該插落個電腦度咧就 work 到㗎啦。咁至於 C to C 咧，就要睇翻嗰個 keyboard 本身support 唔 support 啦，就唔一定全部 keyboard 都 support 嘅。咁啊自己留意翻呢一點啦。咁另外咧就會見到咧有啲人好用一啲好靚啊嗰啲圈電話線咁樣啦，咁嗰啲線咧你見落咧好似賣到好貴，有啲甚至去到1000幾2000蚊一條咧，同你喺普通咧喺出邊買咧10蚊一條嗰啲咧係一樣。佢嘅功能咧淨係得個靚字嘅啫。如果咧你想睇我介紹呢一啲咁樣嘅線嘅片咧，你可以睇翻我以前講 RN cable 嗰條初號機線嘅片嘅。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如果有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問翻我嘅。咁至於下條片講咩咧，我就仲未諗到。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